咁台上嘅表演者咧係好需要大家嘅，唔係錢啊嚇，如果捐錢可以俾我嘅，係需要大家嘅掌聲啊！聽唔聽到？大家寫眼度係咪？大聲啲啊！掌聲 OK。我哋今日好多嘉賓，首先我哋邀請我哋嘅 State Senator、City Council Chris Martin 嘅代表 Stephen Wong 請上台。Stephen Wong 唔該。有請我哋嘅老師出嚟好嗎？點解真係上先？OK， 首先今日好高興嚟參加呢個活動。咁我哋嘅事緣咧就有時過咗週，所以咧就係仲係我嚟呢度同佢派個獎狀。咁今日其實出邊好大雨㗎嘛，又有咁多觀眾，我覺得佢哋對你嘅支持已經好好㗎啦。頭先仲有好多掌聲。咁其實歌唱對於我哋嘅中華文化係一環節。咁我哋佢哋咁努力咁樣去唱歌，去傳達佢哋嘅信息，同埋對我哋呢個社區嘅傳播中華文化係有好大嘅嗰個動力。咁我希望通過今次嘅演出，招多啲人翻嚟你哋呢個團一齊唱歌。為社會增加我哋嘅光彩。多謝晒，喺度祝我哋今日嘅演出圓滿成功。多謝。多謝晒。跟住第二位嘉賓咧係思華琴技嘅董事長岑卓懷先生，佢只送支票喎，真嘅，真係，支票俾我哋，有請岑先生。寫詩到呢個岑生呢張支票啦。唔好俾我話俾佢。多謝林生。各位嘉賓，大家下午好。今日咧好高興咧，呢個合唱團咧喺我哋嘅社區咧舉行唱歌咧娛樂大眾。咁我哋咧好多謝佢哋能夠俾我哋一個歡愉嘅下午。多謝。同時咧，我上嚟咧特登要講咧就係介紹嗰個靚仔司儀。我識咗佢40幾年嘅，佢係 Brooklyn 皇帝啊！點解咁講咧？因為我哋中國人咧，第一個咧係佢帶我哋啲僑胞去大伯大道開酒樓嘅，40幾年，叫好運啊！即係嗰時咧，佢係第一個帶，所以八大道係佢開發嘅，所以 Brooklyn 嗰邊嘅市場佢開發㗎，所以咧好多人或者可能你哋唔認識，但係我認識佢40幾年。正話 Amy 介紹我少少地，我識佢好耐㗎啦。OK， 多謝大家。多謝沈生慷慨海浪，多謝。仲有我哋嘅李師母俾到個大紅包，多謝。仲有興興，多謝你哋嘅到來，多謝你哋嘅到來已經係令到我哋好感動，因為出邊咁大雨。但係你哋都嚟到捧場，多謝。岑生，我25歲嘅咋，你9歲。下一位嘉賓，OK， 下一位嘉賓咧係中華美國僑社嘅書畫院陳偉區院長，請上台。個機係點？水個機係點？OK， 邊個？今日咧佢送一首詩俾我哋。Hello， 大家好。我就冇帶紅包上嚟嘅，我係帶啲自己喺度獻醜，帶啲書畫上嚟咁樣嘅啫。多謝阿 Amy 咧，佢邀請我，咁佢話我哋紐約華人合唱團咧去到新加坡嗰度表演，得到獎，咁翻嚟呢個
應該係其實係一個慶功演唱會嚟嘅係嘛？咁啊，祝呢個演唱會成功啦！咁我寫咗曲，寫咗首詩，咁啊寫埋書法。呢首詩咧就係送俾紐約華人合唱團嘅。歌聲響亮起平城，表演天才早有名。今日新加坡岸湧，歸來滿載最奔情。謝呢個演唱會成功，多謝多謝。謝謝，非常感謝。多謝晒，多謝晒，多謝陳會長。好感動啊！我都唔知講咩好，好想啊！慢慢。多謝。我哋而家先拉落我哋嘅演出，好快開始啦，OK。等我哋轉個身啊！一陣見啦嚇。